我覺得嘅葉太係一個好有使命感，對香港社會好有承擔嘅一位政治家。咁我覺得佢願意為香港做呢個貢獻係好值得我欽佩嘅，所以我好支持佢。佢做咗咁多年嘅公務員，喺好多範疇都係表現得好優秀，咁亦都係好客觀冷靜咁去處理同埋解決呢啲問題。咁我哋好期待佢日後喺立法會喺政界亦都係能夠好持平、好公正、好客觀冷靜咁幫我哋去處理社會各方方面面嘅問題。我覺得佢嘅經驗就好豐富嘅，我就會期待佢喺香港社會方方面面嘅問題度，佢都能夠全方位咁去為社民服務啦。